好，今日我哋要玩呢、個唔知乜遊戲啦，嚟玩下啦。都係牆壁跳嚟嘅。我估咧應該咧就好難嘅，但係對於我嚟講咧就有啲難咯，就算即係中等啦。咦，我識個，我就好渣嘅。哦，搞乜啊你哋？好難喎、咦，第一個重力好似變勁咗嘅，咁卡嘅我，好卡。啱啱你都見到啦，啱啱卡咗一下，又退步咗，耶，成功咗。而家行呢邊噶啦，聰明人士先會係啫。另一邊，另一邊係嗰啲真係覺得好簡單嗰啲人用嘅啫，用嘅啫。喂，呢個遊戲好煩。有人 AFK 嘅，仲喺度掛機。呢度唔俾掛機啊，好似。你哋邊度嚟嘅 AFK 啊？都唔知邊度嚟嘅，好退步喎！我退步咗好多啊！俾個點讚我，令我變勁啊！俾個點讚我，令我變勁一下。哇，好難啊！算啦，行呢邊。作弊中，我在作弊。呢邊簡單好多，呢邊都好簡單。去，耶，咁樣都得啦。哇！我呢度小心喎啲 noob，唔係啊，啲 noob 都上唔到嚟噶啦。呢邊好，no 落返嚟，啱啱又卡住咗，唔係啊，真噶，你唔信我？啱啱真係卡住咗噶我。算啦，呢邊直接咁樣牆壁跳，唔係嗰個叫唔知啊，唔理啊！哎喲，哇，搞咩喺度咁嘅？你話呢度係咪可以上到 ？Yes。哇！好呃人喎呢度，啲人咧未反應到咧，直接撞落去，然後咧就咧又要重新玩啊！嗰啲咧，嗰啲反應者咧，反應都好慢噶，通常。嗱，我咧睇到之後咧就即刻反應啦，我唔叫嗰啲反應超慢者。好啦，好，呢個，耶，好肥喎而家呢邊嗰啲紅色雷射，嚟啦，我呢邊好細。
亦都好難玩。我呢邊咧就唔敢跳啦，再跳嘅話咧就跌落去噶啦。哇哇哇哇哇！小心小心！耶！成功咗吓？點好啊？算啦，用呢招啦，唯有就係呢個啦。佢好似深色啲啊！希望上面冇人跳落嚟啊！冇嘅，啲人都好遵守啊，因為呢個咧冇話咩巨魔塔就唔巨魔噶啦啲人。呢個可以用飛機模式飛上去。個作者，我提一下你啊！作者咧，你咧就應該修補一下嗰啲咧，即係咧掂到就會飛上去嗰啲咧，求你修補一下。耶！啱啱成功咗啊，仲唔俾個點讚我？俾多個啊，俾下面啊！啱面臨危機。哇！搞咩啊？明明冇掂到喎，嗰個咁呃人嘅作者，好呃人喎呢度。掂一下先。咦，都冇用嘅，假㗎個開關。哇！咁高嘅啱啱，有個 bug 喎作者。呢邊都唔使加血嘅，我理得佢加唔加。嗱呢邊咧，希望咧都得嘅，本人希望。呢邊好煩，成日驚掂到咧，然後咧，哇我都冇掂到咁呃人嘅，作者。